Hello， 大家好，各位觀眾，我係明仔啊。因為前幾日太忙，好多客戶揾明仔睇樓啊，有租樓有買樓嘅，所以一直冇時間更新呢個影片。今日呢就抽個時間，第一次晚上影啊，就係因為白天忙完工作啊，啱啱食咗少少嘢，即刻過嚟影呢個單位俾大家啦。有幾日冇更新啦，唔知大家有冇掛住明仔呢？今日介紹呢套呢，都係位於三鄉萬象郡4期嘅峰會。4期嘅峰會係最新嘅萬象郡最後一期嘅作品，而且呢4期都係成個萬象郡裏面呢質量係最好嘅，比之前3期嘅質量都係好嘅。今日介紹呢套呢，就係110方嘅3房2衛。可以睇到呢個呢就係橫廳，係嘛？之前影嘅都係啲豎廳，咁呢個戶型嘅特點呢就係橫廳，可以睇到成個開間非常之闊落，一入嚟呢就好似入到豪宅咁啊！因為好多都係嗰啲大平層先做橫廳啊嘛，咁呢個110平方嘅呢可以做到橫廳，而且又唔會太大，3個房。就啱我哋香港啊及海外嘅人啊，過呢邊退休度假用噶啦。啊，我哋喺呢度開始啦，呢度係門嚟嘅。咁我哋入到門，例牌嘅呢啲鞋櫃啊，全部係整好嘅。咁我哋左手邊呢邊就係廚房啊 ，L 型嘅廚房都夠大嚇，包括我哋嘅熱水器啊，都係全部有嘅。咁我哋過嚟呢邊。餐廳同埋客廳係一體嘅，冰箱係雙開門嘅，非常之大啊！鍾意大冰箱嘅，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咁呢套房呢，佢係全新嘅，首次出租，可以睇到我哋啲家私、家電、梳化都係全新嘅。啊，呢邊梳化好大啊，3米幾嘅梳化，見到嘛？就係首次出租，鍾意全新嘅朋友就睇過嚟啦。3房2衛都係好多人想揾嘅一個戶型。咁過嚟呢邊呢係一個公衛，佢一共有2個洗手間嘅。呢個公衛都係3段式分離嘅。咁廁所呢邊有道門，到時候呢外面可以刷牙，入邊可以上洗手間。對過嚟呢邊有間客房。嗱，我哋見到啲房呢全部係配晒冷氣。啲床咧全部都係新嘅，可以見到嗱，窗簾啊全部係搞好噶啦，所以可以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啊，唔使再煩其他嘢啦。OK， 再走到我哋呢邊咧，可以睇到露台啊。我哋露台咧係西南向嘅，嗱，晚上嘅景我哋睇落去呢個方向係西南，睇坦洲快線嘅。佢嘅聲咧有少少，但係唔會好大。如果對嗰啲聲咧特別敏感嘅咧，咁呢套就唔啱啦。但係咧話想睇下啲車水馬龍啊，睇下對面有個山嘅。依家晚上唔知睇唔睇得到啦。白天咧睇得好清楚嘅，有山景，有我哋嘅路景，有城市景。呢個就係睇夜景嘅。咁我哋樓下有個商場㗎，自帶配套啊，有超市啊。健身房啊，等等飲嘢嘅，樓下就自帶一個配套㗎啦。呢個都係萬象郡4期當中咧，自帶一個有商業嘅一個產品。好，最後咧呢邊就係呢邊2個房。嗱，首先睇呢個房啦，呢個房就冇整床啊，業主啊，如果後期需要自己可以搞。呢度係做一個書房。或者辦公房，或者放雜物嘅，咁可以整好衣櫃啦，放衣服啊，喺呢度書房睇下書啊，都幾有。同樣佢呢個房都係已經係有冷氣嘅嚇，我哋見到係全部配埋嘅啦。咁我哋最後一間就係我哋嘅套房啦，主人房。主人房嘅廁所可以睇到。都係乾濕分離，做咗玻璃嘅啦，所以都唔驚整濕外面啊，都唔算大，但係夠用嚇。咁入到我哋嚟呢個主人房啊，同樣呢個主人房
已經係做好啲紗網㗎，夏天咧都唔驚有蚊啊。咁啦，睇好我哋呢啲床啊，全部係嗱呢啲膜都未撕，就係全新嘅，包括呢啲，我覺得呢啲都唔錯嘅。幾就係啱我哋香港人嘅審美啊，唔會話好古老，呢啲現代風啲係嘛？我哋衣櫃，哇！呢啲衣櫃好正喎，都係應該業主剩咗唔少錢㗎啦。呢衣櫃質量係唔錯嘅，可以摸得到嘅。現場摸咧就可以感受到係唔錯嘅。咁大個衣櫃，放咩衫都可以啦。好。呢間房咧，我哋大致就睇完啦。你睇衣櫃、窗簾、梳化，該有嘅有，其實可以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嗬。咁我哋睇完呢個房咧，我哋陣間再落去睇下周邊一個配套究竟係點嘅。好，一陣見。可以睇到樓下咧就有配套噶啦，粥粉麵、雲吞咖啡、奶茶都係有嘅。咁呢邊有湯粉啊。包括我哋剪髮嘅同埋新鮮超市，見到嘛？前面仲有啲滷味，呢個就係賣啲床上用品、被單啊、床褥嗰啲。啊，嗰邊就係我哋嘅天惠超市啦。2樓有個剪頭髮嘅。天惠超市平時落去樓下日常啲用品咧就夠用噶啦，呢邊。哇，好平啊！啲蘿蔔7毫8啊，水東芥菜一個1.38。係咪好平咧？啲薯仔、薑，鍾意飲甜品嘅呢度就有個香港嘅飲甜品嘅地方啊，同埋啲小食啊。仲有我哋嘅 KFC 肯德基啊，細細地嘅地方都有肯德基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而家揸車出去啊，因為4期呢度揸車出去2、3期咧就可以享受2、3期嘅配套啦，都係幾十米嘅，好近嘅。帶大家睇下個星空先，車上嘅星空。哇，見到嘛？出嚟幾十米，呢條就係旺角街啦。唔單止香港有旺角啊，中山嘅三鄉都有旺角街。呢條咧好多晚上烤肉啊、宵夜啊、燒烤啊、農家小炒啊，都係喺呢一邊嘅。咁我哋呢邊就係2期啦，嗰邊啱先我哋嘅4期。我哋2期就比較熟悉啦，介紹過嘅夜市啦，同埋呢邊坐車去港珠澳大橋啊，同埋坐車直通香港啊，都喺呢邊嘅，見到嘛？嗰邊都係我哋嘅夜市啦，2期。哇！即刻到夜市啦，阿東想唔想食啊？我今晚食到好飽啦喎！今晚食到好飽係嘛？好，下次辛苦你開車啦。呢度係2期，見到嘛？哇，好多人，好旺㗎！平時想食咩啊，都可以喺呢邊嘅2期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3期柏岸啊，大家都熟悉啦。介紹咗2期柏岸嘅嗱，晚上係咪覺得旺好多啊？車啊，呢邊公交坐車，同我哋嘅化州牛雜、上海，哇，好多嘢，好熱鬧啊！所以晚上呢邊咧飲食配套交通都係方便嘅，往來咧我哋嘅香港都係好方便嘅。呢邊係我哋樂丁山啦，呢條係振華路。樂丁山呢邊咧樓下都係零食趙一鳴啊，應該香港應該都有。同埋樓下呢邊咧就好多嗰啲洗腳啊、按摩啊、美容嘅地方啦，包括食嘢嘅。
咁我哋今日介紹呢套萬象郡4期咧，佢係110方3房2衛，咁佢嘅租金咧就係2000蚊，2000蚊唔講價啦嚇，2000蚊全新嘅家私家電，而且4期嘅質量睇到都係好新嘅，收樓咧都係新屋嚟嘅，先1-2年，所以保養得都係唔錯嘅。我哋再繼續睇下呢條振華路，見到啲樓下啲商鋪咧、街鋪全部係開嘅喎。咁我哋呢條路再直去到呢邊就係我哋嘅百利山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百利山。好，呢邊咧又好旺啦，好多新鮮超市啊。呢邊就係塞納湖。威尼斯麵包啊，大森林啊，所以喺三鄉呢邊生活咧，佢雖然冇嗰啲大型超市啊，但係基本上嘅配套佢都係有嘅，飲食。咁我哋呢條路直去咧，就係可以去到大潤發啊、順昌廣場嗰邊啦。好啦，咁今期嘅介紹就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介紹更多嘅靚樓俾大家睇啦，好嘛？阿東，喂， say 拜拜，拜拜，我哋下期見喎。下期見。